決賽其實可能因為跳舞嘅元素好多啦，咁我自己呢，每日都會同咁多位佳麗呢一齊返 TVB 嗰度練習啦。咁可能呢，除咗平時上堂排練嘅時間，我自己休息都會練習，同埋對鏡呢睇下呢嗰啲舞姿呢夠唔夠舒服啊，或者夠唔夠優雅咁樣咯。咁除此之外呢，我覺得自己決賽呢，其實我自己都喺度準備緊自己嘅心態啦，可能睇多啲以前港姐問答環節嘅片段啦，睇下人哋點樣可以答得體啲啦、大方啲啊咁樣咯。我自己又唔會覺得跳舞定係問答麻煩啲喎，其實我兩樣都好 enjoy 嘅，因為呢，尤其是問答環節，我覺得係一個幾好嘅挑戰嚟嘅，去訓練自己嘅急才，咁所以我又唔會覺得佢麻煩，我反而好期待呢一 part 啦。咁至於跳舞呢，我都係一個好 enjoy 嘅心態咧去參與呢一 part，因為自己咧其實都冇乜舞蹈嘅底子啦，咁但係咧今次咧參選咧就可以試到好多唔同嘅舞啦，有啲係好型，有啲係好 elegant 㗎啦，咁所以其實我都好開心咧可以點講啊？可以排到呢啲舞啦，學到呢啲舞啦。咁我而家都對自己有信心嘅，同埋啱啱 Michelle 喺另一個訪問都有講咧，佢都幾欣賞我。咁呢一樣嘢都係令到我自信多咗，我都好開心咯。我諗同大家一樣啦，因為其實咧，我哋而家每日嘅排練時間都好長啦，咁所以其實我哋只可以可能每日都係瞓7-8個鐘左右，都未必有啊。其實，因為我哋返到屋企仲要即係梳洗咁樣啦。咁但係，所以我哋就會喺一啲休息嘅時間都爭取時間去瞓覺啦。希望咧可以自己有多啲嘅精神去排舞咁樣咯。